有冇出軌？我依家心裏好難受啊！有冇出軌？我真係唔知道你老公有冇出軌喎，你把聲都好熟喎。係啊，因為之前我都練過上嚟啦，不過你唔記得我知嘛？哦，講乜嘢？你之前練上嚟？應該有1年之前啦，之前都練過你個直播間啦。哦，你之前練過上嚟嘅，你講乜嘢？你講。就係我老公啦，我同佢結婚咗3年啦。我同佢係通過相睇認識嘅。當時咧，我睇佢嘅人品唔錯，同埋嗰啲樣啊都生得可以，我就試住同佢相處。但係咧，我同佢喺埋一齊3年啦，我哋同房嘅次數只有12次啊！你話佢係咪背住我出軌咧？3年12次啊？我哋喺埋一齊啦3年啦，先同房過12次啊！咁肯定有問題喎！老實講，你有冇睇過醫生？冇啊！佢都唔肯去睇醫生嘅。做咩唔睇醫生？邊個男人肯去睇醫生啊？有病就去睇噶啦，梁仔都去睇啦，何況你？話冇病喎。啊？人哋話冇病喎。咁佢咪身體唔好啫？你觀察下。唔係嘅，有原因嘅。我懷疑佢係咪背住我出軌咗啦？所以你連佢上嚟睇下佢係咪出軌，係咪咁意思？我查過佢手機啊，又跟蹤過佢啊，但係又唔查得出佢出軌嗰啲蛛絲馬跡喎。所以我今日我就想連佢上嚟，等你哋嗰啲評論人，幫我審下佢。即係你連佢上嚟等啲人分析啊你？幫我審下。我對佢真係好滿意啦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咧，你有冇發現咧？如果有人出軌嘅前兆，或者你老公出過軌嘅，或者係準備出軌嘅，發現自己係老公嘅及時止損嘅，你連上嚟啊！你叫你先生連上嚟啊！如果係咁樣嘅，我都問下你問下佢喎，你逼人哋唔得嘅喎。佢都肯連上嚟嘅，我呢世我真係唔知做咗咩嘢揾到呢個老公。你幫我睇下佢有冇連上嚟？佢話佢都肯連線上嚟嘅。哦，你等等，我等等。係佢連咗，我問你，喂，小燕姐姐你好啊。哦，你好，我連上去啦。你邊度人嚟嘅哥哥？我係茂名嗰邊嘅。哦，你哋兩個做乜鬼啊？一年好似洗4季經咁樣嘅，3年先至12次嘅，啊？唉，都係我老婆嘅問題啊。咩問題啊？啊？你話俾我知。嘅自己個問題啊。佢咩問題啊？嚇？我有咩問題啫？你講你係咪出軌咗啊？啊？你係咪出軌咗啊？你講啦，小燕姐姐，我嫁咗俾佢3年，連個細路哥都冇。依家村裏面嗰啲人啊，個個都以為我係個新抱公，係公啊，唔以為都唔話我係乸啦，以為係我係公噶，唔能夠長種噶。唔能夠長種嘅應該要睇醫生啊！阿哥哥啊，人哋話你老婆唔能夠長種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你等陣，我依家我去嗰個微信群嗰度，嗰個家族群嗰度叫埋你哋嗰啲家族嗰啲三姑六婆嚟，因為一直都係佢哋話係我個問題。咁係咪啊，阿哥哥？呢樣姐姐，你都唔知道我呢3年受到幾多委屈，我都晚黑喊咗幾多次。頭先我都講啦，我嫁咗佢3年啦，我哋一共同房咗12次㗎。你話叫我點還人啦？點有 BB 啫？我依家係咪哥哥？哥哥啊！依家我都想有啦。哥哥，你話依家當住我老公個面問，當住佢個面問。啊，哥哥，你講啊，做乜嘢啊？冇有啊，我真係冇有啊，你相信我好嘛？依家佢又喺呢度啦，小袁姐姐，我之前我都話我之前係練過上嚟嘅，我都同你講過。啊，嗰陣時話我性格唔好。哦，邊個話你性格好？我哋話你性格唔好。而家我老公又練你嘅線啦，你幫我睇下啦。你話係咪佢嘅問題，即係我嘅問題啦？我依家要問下你陳家豪，你到底有冇背住我出軌啫？咁問題係佢都唔出聲嘅，你一輪腳一輪嘴講。真係冇有啊！你相信我好冇？咁冇嘅話，點解你冇肯同我同房啫？從嚟都唔主動同我同房嘅。係咯。天氣熱啊，30幾度，你叫我點同房啊？啊！天氣熱30幾度唔可以同房嘅咩？我媽媽話天氣熱啊，交叉嘅時候唔得開空調啊，但係我老婆一直要開，所以你叫我點做啊？唔係天氣熱，即係做呢啲嘢嘅時候唔可以開空調係咪？係啊，我媽媽話開空調容易感冒啊，好容易熱氣體啊，好容易得隔靴傷寒啊。而我老婆又好肥好大隻啊，叫起來好似湯汁咁噶，唔知有幾恐怖啊！一叫我就要奔出嚟啦，繼續打我2巴掌啊，我就咪縮咯。你嘅意思係咯？你嘅意思佢講乜柒啊？你嘅意思係話你媽媽話天氣熱咧搞呢啲嘢會邪氣入體係咪？係啊。咁你嘅老婆仲打鳩柒你係咪？係啊。咁陰公啊！姐姐你又係嘅，你天氣熱嘅時候點解你要打鳩柒佢啊？吓？姐姐，佢都唔得嘅。佢做咩唔得啊？我問你啦，你掹咗出嚟打鳩柒人哋，佢都背住我出軌咯，對我都冇興趣嘅。咁你有冇出過軌啊？冇有啊！我真係受唔了嘅咁嘅叫做啊！第一叫我頭就痛啊，佢仲講話咁大聲，我話壓力好大啊！佢仲叫我大力啲，我慢慢講，用力過度去傷腎㗎，要好難生 BB 㗎。你咩意思啊？咁我都盡量控制住我自己啦。做呢啲嘢，邊個女人唔叫啊？真係嘅。係咯。
係咯，點解啊？點解啊？呢啲嘢你話係咪咯？做呢啲嘢你話邊個女人唔叫㗎？呢係咯，哥哥啊，啲係咪好正常㗎？係咯，係咪啊？咁我坐上去，你點解要推開我啫？要拱開我啫？啊你睇睇你130斤，我98斤啫，你叫我點樣電得順啊？你一坐上去我就呼吸唔了啦。咁我都遷就你嘅力度啦，以你嘅方式，點解你仲係唔同意同我同房啫？你話你係咪出軌咗先？唔係唔同意啊，我都問過你咯。你做嘅時候，我叫你用膠布嚟封你個嘴咯，但係你一直都唔同意。你攞膠布嚟幫住我個嘴，我點呼吸啊？30幾度高溫，你叫我點呼吸啫？但係你一叫我就發軟啦。咁冬天咧，冬天嗰陣時我都唔出聲，你點解仲係同意同房啫？你肯定係出軌咗。我也想啊，但係你叫我舐你，我點樣舐你？你嗰度好臭啊！咁你咩意思啊？依家你咩意思？咁我都係喺度隨便你搞咯。你係出軌喎？你到底有冇出軌？你捨得㗎？有冇出軌？陳家豪，佢捨得㗎？等我咁樣計啦，呢啲嘢你兩個都未識，唉，真係陰公咯。第一個你都啫，你叫乜嘢啫？我冇笑喎。你叫咩啫？我依家我都叫你，你幫我評下你話係出軌啫？佢咪出軌佢啦，佢揀咩證作出軌唔到噶啦。我冇笑喎，我真係冇笑喎。點解你會話我出軌嘅？咁你嚇縮到啦，縮陽症啦，仲出軌，嚇？都俾佢老婆嚇縮陽咯，縮陽症咁咯，點出軌啊？點嚇佢啫？咁你用呢啲嘢我同你解釋先啦，你聽我講嘢先。3年即係12次，你話我點嚇佢啫？你聽我講嘢先得唔得？第一個，你係咪有公學有味下體？你都有味啊！啱先你老公唔係咁講咩？你揀咩症狀係可陀唔到嘅？你又睇下。第二個，你老公咧2個月配合口先有仔生嘅，你咁大隻咧，咁啊接多2隻枕頭就得噶啦。我冇啊！咁我結婚之前，我同佢結婚之前，我哋都做過婚檢啦。我冇咩暗病啊，又冇婦科病，好少婦科病。咁你到底係咩意思啫？陳家豪，我依家我問你係咪喺外面係有女人啊？你咪講嘅唔準啫，等你老公講先啦。你唔係啦，亂講，咩問題？亂講。一唔係你以後你兩個真係冇得生嘅，你知啊？係啦，我呢個係自急指引嚟嘅，我可以幫你解決呢個問題。啊，你講啊，哥哥。等個男仔先講嘢講啊。你唔好嘆氣啦，你直接講啦。講出嚟啊，唔怕嘅。你當我講錯係嘛？我意思係你嗰度有煙味，係好臭個味道啊！自從我領咗你之後啊，我就唔敢搞啦。我都叫你洗多幾次輪，就係唔聽。你放屁！我同你結婚嘅時候，我同你都做過婚檢，我又冇暗病，我而且又婦科病又少，你到底咩意思啫？我問你，你個每個人嘅身體，我問你係咪喺出邊有樣啊？知冇？呢啲係正常嘅內分泌問題，又出咗問題，你係中藥調理下，可以調理得好嘅，知冇？我真係好有啊！我唔好話冇啦。你佢咁講嘅係有好臭嘅。佢係出軌，佢係出軌個，佢梗係好多藉口啫。你冇事問你老公出軌啦。啊，你講啊，哥哥。見到你哋擔唔起頭啦，仲出咩軌真係啫？好臭啊！你老公咁講得動咗成萬人直播間講仲有假嘅咩？你死都唔承認自己。你肯定係喺出邊同嗰啲女人有。我哋分析下，咁有冇啲姐姐咧？直播間嗰啲女人咧，可以分析下嘅咧。咁你阿肥仔強咧就揾下咩都見過㗎啦，正常㗎啦係嘛？阿肥仔強咧就分析咧，佢係冇出過軌嘅，係咪啊？肥仔強。唔係啊，我未出軌，出嚟開心。阿肥仔強咧，佢分析咧，佢係冇問題嘅，係咪啊？專家。肯定冇問題啦！呢啲我見過咁多女，做咩唔知啫？前彎嘅、深嘅、淺嘅我都知。哦，咁嗱，你哋聽到啊？呢個蛇仔強咧，佢作為一個男人咧，佢分析咧，佢係冇問題嘅喎。咁有冇啲女人咧分析下咧？佢有冇問題咧？你哋話俾我知咧，你哋講啊嗱。咁呢個朋友仔話呢個女人咧就可能係婦科。咁啊，姐姐有冇經驗啊？你肯定喺出邊食飽咗啦，翻到嚟抬唔起嚟啊，撳唔起嚟啊！你砍唔落㗎呢啲啊！喺出邊同人哋一般男人都砍唔落㗎。喺出邊俾人哋好難聞到啲味道。到底係咪邊個嚟㗎？小遠啊，係。真係有臭西嘅咩？我真係唔知喎，而家幾廿歲都未問過啊，真係臭嘅喎。咁你問呢個靚仔咧，因為咧我唔係臭西，有香西。你嗰啲拉下嗰啲味道嚟出嚟就好難聞，有啲味係好臭嘅。你喺出邊同人哋吸乾，俾人哋吸乾咗梗係啦。呢度好嘈啊！呢啲名咪，呢個名咪。我話如果臭啊，真係舉唔起㗎。阿哥哥，記得喺出邊食飽咗啦，梗係翻到嚟梗係抬唔起啦。阿哥哥，阿哥哥咁係咪真係好臭㗎？嗰個哥哥，嗰個男仔嘅，呢個男仔，呢個茂名嘅男仔。係啊，好臭啊！阿姐姐啊，嗱，咁我分析咧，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嘢啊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佢嗰度好嘈啊，要放翻呢個縮落去先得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小英姐姐，係你分析咧，發現有冇呢個哥哥有冇問題啊？唔係我講過嗰個姐姐啊，一係就有啲婦科病，亦唔即係呢種咧，我嗰種係濕面下注都會引起嗰種味嘅。我冇啊。屌咁冇你又傳染性病咯。咁人哋都去分檢過啦，咁人哋都冇問題喎，所以你哋個個都監人哋嘅啫。你哋個個都話係我個問題，咁點解唔講係佢出軌咧？
咁啊，你都喺出邊食飽咗啦，翻到嚟你話點起身啊？唔係，即係我而家唔知，我聽你哋咁啊爭議啫。如果係你即係嗰啲有嗰種咁嘅個味咧，係濕熱下注都會引起嗰種味嘅。冇。冇死都唔承認自己有問題，有咩點解決啫？冇點解問題咧？嗰時樓市嗰啲死樓市死咗嗰種味道，你知唔知？你有冇聞過？有咁我知道啦。咁你講點解有啫？真係嗰種咁又好解決嘅，嗰啲大驚小怪呢啲嘢。咁點解話唔係佢講假話？佢點解唔講係佢出軌啫？佢都唔肯認佢係出軌㗎。喺出邊同俾人哋索乾啦。男人翻到嚟同你講，如果屋企有得食嘅，佢做咩會花錢出邊食啫？嗰隻靚嘢食佢砍唔落。我知你哋男人啊，個男人唔係要新鮮啊，新鮮冇人咁啃啊！你而家冇間邊個咁啃啊？白叔都冇人咁啃。謝仔強，你叫人哋煲張佢嚟食，你出條方俾人哋講匿名姐姐點去湊啦？一直都係對我講話人哋去咩食咩，好似你係婦科主任咁嘅死樣。咁你俾條藥方佢啦。咁佢老公講嘢都好似阿娘咁，你做咩唔出條藥方俾個男人啊？哥哥啊，我呢名哥哥啊，我同你講啊。聽埋個哥哥講嘢，你聽佢講嘢。哥哥你講乜嘢啊？我唔知佢講乜嘢。你講乜嘢啊？我老婆嘅事啲音啊，反正我每次我都問到佢都做。哥哥你唔可以正常講嘢啦，你點解要喊啫？你咪少咗落亂落啫？你唔可以正常講嘢嘅咩？你首先醫下你把哭聲先，一個大男人老狗會想死咁死款。你講乜鬼啊？佢話佢講乜嘢？個哥哥話咩風住把口啊？喂？佢講話有大聲啊，腳毛都長啊！哥哥啊，我覺得咧，阿天你怕出汗，又話唔可以，阿媽又叫你冇開空調，我覺得你同你老婆同房嘅時候，叫你阿媽喺床邊幫你潑線咯，好唔好啊？你講嘢啊？幫你潑線或者幫你動用下力咯，好唔好？叫你阿媽走後邊幫你拱下低咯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好啊。重飛咩？呢個啊？重飛你又現場指導下佢動口過。你可以講，你知道咁講嘢。咁到你謝仔強，光頭強，你同你現場指導下佢啦。我有腳毛咩？邊個有腳毛啫？我唔信其他人冇腳毛。你倒數第一咪呢個甜言蜜語你講啊？嗰個靚仔啊，嗰個靚仔佢本身就嫌棄佢老婆，咩有味啫？有味都照啃噶啦。喂，筍嘅佢都。你死哦！有味都爭緊，你都未見過啲死樓市嗰啲。哎呀，點解你唔去死啊？做咩叫人去死嘅？謝仔強，佢覺得而家就係話佢嫌棄佢老婆。點解做你擔住本係事實。佢而家就係嫌棄佢老婆。一樣你同一樣話，臭都啃得落喎，你都未見過。如果佢係惡醫生，你就去藥材鋪嗰度買啲嘢俾佢清洗下啦。你倒數第一咪呢個一條野生嘅魚。野生啲魚啊，姐姐，強哥，你點解話人哋係死老鼠嘅味啊？你聞過死老鼠嘅味咩？你話咩？你見過呢種類型嘅味啊？做咩講啫？又話30幾度唔做得，冬天唔做得，有味唔做得，你講連到晚都唔做得。唔係唔中意呢個人，你梗係大把藉口同就唔做得啦。你講講，你話咩啊？哥哥，你大聲啲講嘢得唔得啊？我講我老婆啊，個大髀都有毛㗎，搞到個皮膚都紅晒啊！嗱，又話大髀有毛，咁唔大髀有毛啦你？我大髀有毛有句咩？你話諗住點解會大哭腔嘅？我就同大髀冇毛㗎，我唔信其他。誒，佢講乜嘢？佢俾人 cut 咗佢惡得滯。係有嘅，呢啲有人。你講乜嘢？一條野性嘅魚。喂，嗰個男嘅點解講嘢要帶哭腔嘅？一直你咪喊住講嘢㗎？佢俾佢老婆可能揼怕咗啦，知嘛？唔好講住先啦，強哥。我想問下個靚仔係咪講嘢帶哭腔㗎？俾人 cut 晒佢。咪同阿謝仔強一樣咯。唔一樣，阿強哥冇嘅。不過強哥見過有老鼠味嘅人啊，下邊有老鼠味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我都未聽過下邊有老鼠味嘅。喂，阿賢你好。我頭先太惡得滯啊，俾人哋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係啊。係，我想問下下邊個呢名姐姐啊？我太激動啦！佢話我有毛，我太激動。下邊個呢名姐姐啊？唔緊要㗎，有其實我想問下你，有問題想問下你啊！你同你老公結婚咗3年咯，3年佢要係咁嘅人，講嘅口都唔會大聲陽氣啲嘅，邊個乜柒都要聽佢阿媽話嘅，點解你仲可以同佢過得落去嘅嚇？你其實都係個奇葩嚟嘅喎，如果係咁嘅。喂，邊個嚟㗎？下邊嗰個？喂，你兩個都有問題之嘛？你遇着咁嘅老公，你都可以同佢過3年，之後你仲可以話佢出軌，佢咁都點出到軌啊？我想問，講嘢都大聲唔到，好似身係乸型咁嘅死樣。呢個叫做 Eric 嘅，出聲啊！倒數第一咪。佢成隻鵪鶉咁唔過點講啊？咁過咗3年都結婚咗啦，都結婚咗，離婚唔中俾人哋笑咩？咁當時我哋係通過相睇，我哋係通過相睇認識嘅。我見到佢，我睇佢個樣，仲生得可以，人品又可以，咁我咪試住，咁我咪同佢一齊咯。你想嚟諗啊？你嘅咪話成日話靚仔當飯食啦，係咪？又話我生得點樣？你倒數 Eric 出唔到聲嘅喎，倒數第2咪出唔到聲喎，有 BB 嗰個啊？喂？唔知佢講乜鬼嗰個，你出聲啦，你繼續出聲啦，你把聲好似我，你而家講嘅係咪？哥哥，我上去啦，梗係唔知點樣落去咯，小燕姐姐。喂，你平時係咪都係咁講嘢㗎？係咪都係姐姐啊，我哋笑乜嘢？呢度聽唔明啊！大家同為女性，你老公咁樣講嘢，你唔覺得搞笑咩？真係，你仲問小燕姐姐笑乜嘢？
笑你戇居咯，笑你揾個咁嘅男人咯。咁你仲搞咗3年，咁都結婚咗咯，唔通我離婚俾人哋笑咩？咁咪咯，你唔嚟，你覺得俾人哋笑，咁你上嚟講下呢啲嘢，唔覺得俾人哋笑嘅咩？你唔覺得俾人哋取笑咩？點解你又上喺萬鳩幾人嘅直播間度講呢啲，唔覺得搞笑嘅咩？講得走嘅咩？方式都唔同，咁有咩好笑啫？呢個 Eric 咧，倒數第二咪，佢講唔到嘢，佢冇聲出。佢好似阿生如輝咁樣啊！呢個好似阿生如輝，呢個叫做歡喜哥嘅，你出聲歡喜哥。我上嚟，小娟姐姐，係，小娟姐姐啊！個靚女要講嘢。啱前話冇講啲話題啦，好彩我未食飯。小娟姐姐，我都話我上嚟，我係想解決佢嗰啲出軌嗰啲問題，我都唔係。我同你講，我同你講，你老公咧應該咧佢冇出過軌嘅，講依我分析咧佢冇出過軌嘅，但係你個老公咧佢嫌棄你，你嫌棄佢啲乜嘢啊？哥哥，我叫佢改啊，你話俾我知啦。小姐姐，你睇佢講話係好似老虎雞啊，幾個人兇神惡煞啊，又成個肥豬大咁大，又長成身生晒黑毛。你睇睇啊，你睇佢嘅腳毛啊，10米長啊，黑頭又好痛啊。你老婆係咪黑山豬啊？佢都冇睇。你老婆哥哥，你老婆係咪黑山豬嚟㗎？周身毛啊！嚟，不過哥哥，你結婚前冇了解清楚嘅咩？真係啊！你好白嘅咩？哥哥，你有幾個？你之前有傾過幾個女朋友啊？定係佢以前有冇拍過拖啊？喂，冇拍過啊，就拍幾個啫。你唔係同佢拍拖吧？你應該同佢相睇之後就結婚再咩吧？再同房係咪？係咪相睇結婚再同房？係咪啊？係啊。你當時相睇時睇上呢個女噶嘛？睇上你老婆嘛？我當時唔知嗰種情況啊。唔係唔知啊，我即係意思話就睇外表，你有冇睇上佢啊？嚇，係睇上撈一齊噶。你睇上佢嘅，但係你唔知道佢唔知道佢有毛係咪？係啊。嗰啲小事啦，有甩毛鳩㗎。而家就睇小型嗰個睇扶收嘅節。